或者我哋可以諗諗，究竟喺我哋嘅身上，我哋有冇邪魔呢？咁我哋話，即係我哋咁正常，點會有邪魔妖怪？但係如果我哋細心去諗一諗，所謂邪魔嘅意思唔係話有啲咩古靈精怪嘅嘢，而係我哋嘅生命之中有冇時常陷於魔鬼嘅誘惑呢？呢個肯定會有。但係唔止誘惑，而係我哋喺生活之中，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説話、我哋嘅行為，係咪都做緊魔鬼指使嘅嘢咧？咁我諗咧，一日到黑或多或少咧，我哋都會即係中招，都會咧成為魔鬼嘅奴隸。所以我哋領洗嘅時候，我哋話，我哋願棄絕魔鬼，棄絕魔鬼嘅行為，棄絕魔鬼嘅一切。哇，就係咁話，但係事實上就係人時常都附魔，所以只有一個方法，我哋需要主嘅拯救，使到我哋能夠遠離魔鬼嘅誘惑，因為主耶穌基督能夠幫助我哋，就好似今日嘅福音中呢個附魔嘅人，耶穌叫佢不要作聲從他身上出去，願魔鬼都從我哋身上不要作聲，能夠走得出去，使到我哋能夠真正喺生活之中善盡我哋做基督徒嘅職責。